我以為我哋今日會分手，唔係因為今日係愚人節，冇乜宏大嘅理由。係啊，等我最鍾意嘅罐頭菠蘿嚟，記住我只係喺到期日之前，一旦完學就冇嘢啦。我唔知罐頭就通常要保質期好長，你會記得我好耐，係咪好呢？平30罐佢。